眼睛係靈魂之窗，亦都係身上嘅燈。如果我哋眼睛瞭亮，全身就光明；眼睛昏花，全身就黑暗。我哋心靈嘅眼睛要被主耶穌擦亮，要我哋認識並且相信主，一生都光明。我哋要感謝讚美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鈎織三眼仔嘅方法。嗱，咁你可以鈎公仔啦，或者咧儲物盒都得嘅。譬如你想鈎單眼仔咧，咁你就全部用晒綠色啦，都可以參照我水晶套教學影片，咁嗰度咧就有隻眼噶啦。其實鈎公仔咧都係大同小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咧啲片有啲係節錄自我以前嘅教學影片嘅。而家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我哋用綠色線，首先咧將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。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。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欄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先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做一個引拔啦。就翹欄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嗱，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鈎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欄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做短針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呢條欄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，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嗱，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欄過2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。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鈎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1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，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。呢度呢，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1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
每位置2針啦。咁啊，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我哋呢，要喺第3個位嗱，1、2、3，第3個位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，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引拔完呢，我哋就要喺側邊呢條線度扣翻呢個記號針啦。咁然後呢，就1鎖針咯喎，1鎖針。好，而家呢，就係隔1針先加針啦，即係呢，第1個位喺呢個引拔嗰個位唔使加針，1短針。第2個位要勾2短針啦，1再加1針，就係2針啦，2短針。咁呢，每一次都係1、2、1、2咁樣勾，1、2，勾到尾啦。引拔完呢，我哋就扣翻個記號針喺呢條線上啦，然後呢，1個鎖針，咁圈圈都係做呢個動作噶啦。咁然後呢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2針就加針啦。嗱，第1針記住係喺引拔嗰個位度嘅，1針短針。第2個位又係1針短針。好啦，第3個位呢，就要2針短針啦，即係加多1針啦。咁呢圈呢，就係1、1、2咁樣，1、1、2咁樣一直勾住尾啦。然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3針先至加針啦。1、2、3，呢3個位都唔使加針住。第4個位呢，我哋就要加針啦，即係勾2個短針啦。又係咁啦，1、2、3，第4個位加針，咁一直勾至結尾啦。下一圈呢，我哋呢就要隔4針先加針咯喎。1、2、3、4都唔使加針嘅，呢4個位置。第5個位置就要勾2短針啦，1再加多針，係啦，咁就勾至結尾。加完針之後呢，我哋引拔完1個鎖針呢，就要每一個位置勾1針啦，就唔使加針嘅。咁就要勾6行，然後呢，我哋就轉1行紫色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喺引拔呢個位度勾新嗰條線啦。咁我哋就要留長翻少少嘅，如果唔係佢會甩嘅。咁呢，就喺呢個位引拔啦。將新條線引拔上嚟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將新舊2條線呢，就綁翻個裂啦，因為驚佢甩，咁再綁多1次啦。咁繼續呢，呢2條駁嗰條線呢，可以擺埋喺側邊，咁我哋呢，可以一齊收埋佢啦，嗱，咁樣一翹過去，繼續勾短針啦。嗱，佢就會收埋咗啦。咁我哋呢，掹一掹直佢呢，大概收隱藏到1寸到啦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咁我哋就繼續用呢條新嘅線呢，勾到結尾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又用頭先個方法。轉藍色啦，就勾3行，就再轉翻1行紫色啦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只係1行紫色，咁我哋再要勾藍色嘅，所以我哋呢就唔使剪斷呢一條藍色啦，淨係喺度綁個裂咁就 OK 啦。陣間呢，我哋勾完紫色呢，
就拉翻呢條藍色勾多2行嘅。咁而家呢，就用紫色呢條拉勾1行先。到最後呢，我哋拉翻呢條藍色嘅線上嚟引拔啦。咁我哋就用呢條藍色嘅線呢，勾多2行啦。呢度呢，綁住佢就得啦，綁個鏈，係啊，再綁實啲啦。咁又係咁啦，擺喺側邊，咁樣一齊收埋佢啦。勾短針，然後呢，我哋開始減針啦。嗱，引拔完一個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勾4短針先，1、2、3、4，好啦，咁我哋第5針、第6針就勾上嚟先。當勾針有3條線呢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晒呢3條線。咁呢2針呢，就2合1啦，即係隔4針減針就勾到結尾。下一行呢，我哋就隔3針減針啦，勾3個短針先，1、2、3，好啦，第4、第5呢，咁就勾咗條線上嚟先啦，就翹一翹啦，講3條線，咁呢又減咗咯喎，跟住又係隔3針減1次，咁就勾到結尾啦。跟住呢，嗱，如果你想個底圓啲嘅呢，咁你就隔2針減1次，然後隔1針減1次。咁而家呢，我就2針2針咁減啦。嗱，勾條線上嚟，再勾一條線，咁呢2針合1啦，咁就可以減得快啲啦。咁佢個底呢就會尖少少嘅，到咁上下呢，你可以入啲棉花落去先嘅。最後一圈呢，我哋又係2合1啦，一直勾到結尾。到最後我哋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，咁呢就剪斷條線，就將佢呢穿咗落呢個圓圈嗰度，索實咁就得噶啦。如果你想勾儲物盒嘅呢，就用綠色勾啦。咁一直勾到呢個蓋嘅大細啦，同埋呢個長度啱啱好冚住個蓋嘅，咁就 OK 啦。咁至於個底呢，你就要用佢嘅身體個顏色咯喎。嗱，佢個底藍色嘅，咁你就一直加針啦。譬如你唔呢度呢4針加1次嘅，咁如果你唔夠呢，你就5針加1次啦。如果大得滯呢，咁你3針加1次，咁就 OK 啦，可以直勾多2行。咁你可以轉翻向顏色，轉紫色同埋藍色啦、紫色啦，咁一直呢勾到嚟呢度啦，啱啱好嘅。而家我哋勾隻眼仔啦，條欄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勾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勾針喺前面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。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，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1鎖針呢度穿落嚟，勾針向翻後，翹欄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勾針出嚟，然後呢，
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先，再穿返第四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啷過兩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嗱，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勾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啷過兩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做短針啦。嗱，與此同時呢條啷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嗱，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啷過兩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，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勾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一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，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啊，呢度呢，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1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每位置2針啦。咁啊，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我哋呢，要喺第3個位嗱，1、2、3，第3個位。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咁呢，掹高條線，我哋呢就可以剪斷條毛冷啦，就可以將佢穿咗落呢個圓圈嗰度索實。另外一個方法，收得更靚呢，就係我哋當引拔完呢，就將條線掹晒出嚟，將佢穿咗落去前面嗰2條線嗰度，跟住呢，就喺返呢個 V 字前邊呢度穿返落去，咁佢條邊呢就會完整啲啦。如果呢個白色你睇唔清楚呢，你睇返我企寸教學影片就會清楚啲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勾隻耳仔啦，咁我哋首先將毛冷打個圈先啦，喺中間抽一條線上嚟，索住支勾針，咁我哋勾4個鎖針先，1、2、3、4，喺第一鎖針穿落去，引拔，形成一個圓圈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勾5個短針啦。嗱，將勾針穿落個窿度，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啊1針咯喎。咁我哋勾多4針先，然後呢，就一個鎖針，好啦，將佢反轉咯喎。咁第一個位置勾2個短針，1、2，加針啦。第2個位置又係2個短針，即係又係加針啦。跟住第3個位置呢，我哋呢就要勾3個短針咯喎，1、2、3。
第4個位置呢，又係兩短針。第5個位置都係兩短針。然後呢，一鎖針反轉，第1個位置兩短針，第2個位置就一短針啦。跟住又係一短針。好啦，然後呢度又係兩短針啦，一、2，跟住呢就一短針，後呢就2個中長針啦，係點呢？翹一翹啦，穿落個窿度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，咁就1個中長針啦。然後呢就勾多1個中長針，跟住呢就2個鎖針，又係2個中長針啦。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個窿度，勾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就翹啦，穿過3條線，咁再勾多1針啦。下一個位置呢就一短針，跟住嗰個位置呢就兩短針，下2個位置呢就每個位置一短針。好啦，到最後呢個位置呢就要兩短針，然後呢繼續喺呢條邊嗰度引拔。引拔完呢，就將條線拉高，剪斷條毛欄，將條線穿咗落個圓圈度索實，咁就完成啦。而家我哋勾頭仔嗰個滴滴啦，咁我哋呢，首先將條線打個圈啦，喺圈中間抽條線上嚟，索住支鈎針，咁呢，就起4個鎖針先。2、3、4，好啦，第1鎖針度引拔，整成一個圓圈啦。咁呢，我哋1個鎖針，然後呢，就喺呢個圈度呢，勾8短針先。將針穿入個圓圈度，拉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咁就一個短針啦。咁我哋一共勾8針先。好呢，我哋倒數8針就連接埋佢咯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8針前邊呢2條線。咁呢，我哋就要喺呢個位度做個引拔啦，連接佢啦。引拔完呢，就勾個記號針喺嗰條線度，然後呢，我哋呢就1個鎖針，咁每一個位置呢就勾返1針啦。嗱，記住第1針呢要喺呢個引拔嗰位嗰度落嘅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引拔啦，喺第3個位置啦，鈎仔勾住呢度第1、第2、第3個位置，前面嗰2條線穿落去。引拔啦，好，跟住呢就褪返個鈎仔上嚟啦。呢一行呢，我哋呢就要1個鎖針先，就要減針啦。嗱，即係2合1咯喎。點樣呢？就係將鈎針穿入去第1個位置，勾條線上嚟，然後第2個位置又勾條線上嚟。好，當鈎針有3條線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重複多3次啦，就引拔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引拔完1個鎖針啦，第1個位置就勾2針嘅2短針，第2個位置就勾1短針，
第三個位置都係兩短針。第四個位置勾返一短針。最後呢，就引拔啦，咁就拉高變成一個圓圈，將條線剪斷咗，咁穿落去呢個圓圈嗰度鎖實。咁而家我哋呢就縫合啦。咁縫之前呢，我哋就將多餘嘅線收咗佢先啦。咁剪落去個底嗰度，有多餘嘅線呢，就可以剪咗佢啦。縫之前呢，我哋要睇清楚嗰個位置啦。咁嗱，呢一度呢，有一條引拔嘅線呢，我哋就擺喺側邊啦。用針呢固定咗兩隻耳仔嘅位置先，然後我哋呢，就縫落嗰個身體嗰度啦。咁樣將支針穿落去，然後向上拉線。呢隻耳仔呢，我哋對接咗佢先，然後呢，將到針穿咗落去先，拉線嚟返呢個身體呢度啦。咁樣一直沿住呢隻耳仔，我哋呢，連一半得啦，因為俾佢有啲活動空間啊。連呢度一半，係啊，咁就得噶啦。將針穿落去，向上先至拉線，將針穿落去，向上拉線。咁樣呢，兜一個圈，最後呢，我哋就將條線穿返落去個身體，就可以收埋條線啦。咁呢啲多餘嘅線呢，都係可以剪咗佢啦。另外一隻耳仔呢，又係咁樣縫實佢啦。嗱，要對返呢一圈呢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咁你就慢慢縫靚佢啦。我哋初步呢，輕輕咁樣拉住佢先，然後呢，兩隻耳仔都啱晒位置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再將佢縫實佢嘅。而家我哋呢，就亂個頭頂嗰個滴滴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喺中間呢度穿支針落去，向返上拉線。然後呢，咁就沿住呢圈嘅位置勾返上嚟，一直咁樣沿住佢哋縫。然後呢，又係穿返條線落去個底部嗰度。咁而家呢，就縫嗰三隻眼，用針固定咗個位置先，圍住隻眼呢個邊度縫啦。嗱，咁首先呢，穿咗支針落去，向上拉線，然後呢，就向呢邊穿上去，過咗兩條線先，喺隔離落返嚟嗰條線，再落返去個身體度啦，向上拉線。嗱，一定呢要呢個方向，咁樣先，向咗兩條線先，拉咗線，然後呢喺隔離呢度落，一直沿住呢個邊呢，咁樣縫咗佢啦。到最後呢，我哋呢就將線穿返去個底部。咁呢，多餘嘅線就剪咗佢啦。其他嗰兩隻眼都係咁樣連啦。咁最後我哋黐返粒眼珠落去，咁就 OK 啦。如果你要連個嘴仔呢，你就睇返我教學初手翼套嗰個影片，咁就有嗰個繡眼睛嗰個，同嗰個方法一樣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到呢？嗱，呢個儲物盒呢，你呢就要用一啲膠水嘅，如果就黐一黐佢啦，可以套返入去呢度。咁呢，呢個蓋都係一樣啦，黐啲膠水啦。
嗱，咁嗰隻眼仔咧，你可以咧用一啲不織布咁樣貼落去，再貼呢隻眼珠，咁都可以嘅。呢個天線嗰度咧，你可以入啲棉花落去，咁等佢硬淨啲，咁就可以做一個手把，可以拎到個蓋上嚟。咁呢個儲物盒咧，又環保啦，又有公用啦，你可以勾其他公仔嘅儲物盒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咯喎！如果你對鈎織有興趣，想繼續學習嘅呢，就請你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有新片上載呢，就會通知大家㗎啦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都可以留言俾我啦，最好就讚好同埋 share 俾你啲朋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買啲材料包嚟試下啦，或者勾唔勾到啊，都可以講聲俾我聽嘅。多謝大家。